因為我當時其實已經做緊校長啦，我做咗大概5年嘅校長，中學校長。咁喺嗰段期間咧，我就見到好多其實基層嘅學生，佢哋因為佢之前嗰個學業上邊咧係追唔到嗰個課程啊，成績差啊，咁我發覺佢哋嗰個嘅學習程度咧就差唔多係去到小學咁上下。如果你講英文嘅話咧，佢哋分分鐘連呢個幼稚園都不如嘅，因為佢哋嘅問題咧，往往就出現喺即係我哋聽過好多次嘅叫做輸在起跑線。咁你去到幼稚園，人哋家庭會有開始，譬如工人又同佢講英文，父母又同佢講英文，咁我哋呢啲基層咧，基本上亦都係無所接觸，咁所以呢個差距亦都更大。咁身為校長，我當時同佢哋傾，我話咁樣真係唔得㗎喎，係咪？即係我哋做教育係一個有教無類啦，因材施教啦，我哋要希望呢個社會會透過教育變得更加平等啦。咁但係你睇當時個現象就唔係咁樣啦，反而係令到嗰不平等咧係越嚟越加劇嘅。因為我哋呢個社會或者時代就越來越進步、越複雜，對於學習嘅嗰啲因素越嚟越多。喺我當年讀中小學嘅時候，基本上冇補習社嘅。有錢嘅冇錢嘅，基本上都係一齊咁學嚇，即係個情況。咁但係你去而家就唔係，而家真係你唔補習變成係一個非常之蝕底嘅嘢嚇，甚至上老師已經assume咗你會去補習。咁但係佢有錢嗰啲咧，佢又可以喺出邊揾人幫手啊。咁但係冇錢嗰啲點算咧？冇錢呢一種嘅處境就永遠都改變唔到啊，求助無門。咁所以喺越嚟越係呢一種嘅時代，你需要學習同錢嘅掛鈎係越嚟越緊密。咁所以咧我咪就辭咗校長嘅職位，然後去創辦呢個組織啦，去就希望用咁嘅方式去幫呢一班嘅基層嘅細路。我哋所做嘅係所謂嘅成效係。當然你係具體嘅成效，但係你擺喺全香港呢個嘅成效咧，就基本上係杯水車薪，真係非常之貼切嘅。咁多年嚟，我哋長期都有1000幾2000個學生係等緊我哋嘅配對，即係話即使係淨係計會報名嘅基層學生，我哋都唔能夠及時地提供一個義師俾佢。所以靠我哋呢一種咁樣嘅蚊型機構去到做咧，即係永遠都冇辦法真正去到改善嘅，係嘛？政府又唔會俾錢我每年籌款籌到幾鬼辛苦，係咪？講有啲我哋撥款落學校，有啲俾 NGO 一啲嘅短期撥款啊。NGO 短期撥款好多都係 one off 過嘅嚇。我哋一對一補習，你係講緊3、5、7年啦。咁呢個係好大分別。至於落到學校嗰啲嘅 funding咧，你有幾多落到去真正需要嘅呢班學生身上邊咧，係少之又少嘅嚇。個窿我覺得補唔到嘅，其實分分鐘而家越嚟越大添，係嘛？即係呢一個嘅教育不平等嘅窿。而家就係你喺常規政府系統嘅呢一個嘅教育，你搞得唔好啊嘛，你就係做唔到有教無類啊嘛。你就做唔到因材施教啊嘛！你而家就係擇輔而教、擇優而教、應試而教啊嘛！所以政府係對於基層學生呢個學習支援嗰個嘅平等嗰方面咧，係做得絕對唔夠嘅嚇。而家就做咗15年，呢10幾年嚟有咩變化？其實係冇咩變化嚇，可能係仲嚴重咗添。呢個係政府嘅責任。政府基礎教育、常規教育，你要做到有教無類。因材施教，先至係能夠填到呢個窿。